哇！要咁樣一開場，要咁樣衝入，哇！見得咁多陀地喺度食咧，有啲唔會太差。呢個好得意喎，呢個佢咧以為係鹽啦，其實佢係嗰啲一咬落去啲油香爆咗出嚟。多到咁多人喺度出面啊！呢度啊，再出面啊！嗱，跟 One Day Tour 啊，人群咧少好多，相對嗰邊，哇！呢度出面添啊！哇！哇！要咁樣一開場，要咁樣衝入嚟㗎嘛，衝下先啦！哇！哇！哦，我哋一定係跟人群走啦！呢單嘢，我哋去睇熊貓館。一日團係包咗一張熊貓世界嘅快證，所以依家先衝去熊貓2館排隊先。一衝到入新館，就見到嗰兩隻雙胞胎一左一右，好似分家產咁喺度食早餐。左邊嘅瑞寶行精緻路線，一片一片咁食，好斯文啊！右邊嘅輝寶風格完全唔同啊，好似趕收工咁，摩打手咁款。見到佢一唔好食就掉咗佢，真識食。呢兩粒嘢咁似粒手榴彈嘅，阿媽都睇得相當開心。成個旅程最開心應該係我媽。其實呢識愛寶啊！睇下我哋嘅貓界大佬樂寶，食嘢食得幾豪邁，食到成身竹枝，坐又坐到擘晒髀咁，好嘆咁嘅。反觀我哋嘅愛寶，食嘢慢條斯理，好似品緊茶咁。行步路都咁優雅，簡直係熊貓界貴婦。仲見到姜爺爺整嘅玩具車啊！姜爺爺預備捉葉啊！真見到真人啊！輝寶、瑞寶細嗰兩隻呢，朝早係咁食嘢啦，一到下晝未到下晝11點就即刻瞓覺啊！同我而家成劈屎咁攤咗喺度，所以呢，我哋之前一開門呢10點鐘就即刻衝咗入去睇到兩隻細先，嗰陣時好活躍嘅，同埋唔使排隊排好耐。我哋嗰個團包嗰個係10點40分係去大嗰個熊貓館度睇嘅，咁我跟埋個導遊入去嘅，咁啊快好多。咁依家呢。下一到晏晝咧，你就算合排都冇㗎，因為個啲熊貓瞓晒覺啦。12點鐘已經做晒要做嘅嘢啦，慳翻好多時間。依家咧就慢慢周圍睇下。應該依家我哋就會去動物園，因為聽話動物園係好值得去嘅。而家就行落去揾下路先，直接喺門口排隊。不過人多到個人潮係咁樣條路長到咁，不過佢話係排40分鐘啫。咁啊，都 OK 嘅，都去得樂園都預咗咁排噶啦。一心排咁耐隊，諗住走去坐嗰啲水陸兩用車嗰啲睇野生動物啦。頂佢話 close 咗喎，唉，究竟佢幾時 close 幾時開㗎？依家就係入去行下睇下嗰啲大笨象同埋嗰啲鹿仔，又睇下啲長頸鹿咁啦，睇下佢點練條頸咁長啊！천천히 해요.
去睇下啲飼養員啦，點樣將隻老虎亂嚟亂去啊！整體呢個動物園都係比較啱一家大細。今次嚟愛寶樂園好似有好多嘢都冇開，纜車冇開啦，嗱呢個都唔開㗎，機動遊戲又冇開，連海獅館都冇開喎。嚟之前真係要睇清楚，費事白行一趟。乜都冇開，唯有入返熊貓館睇熊貓啦。唔知佢哋醒咗未呢？啊！啲小朋友未起身啊！咦，反而啲大嘅起晒身啦喎！的而且確，人同熊貓一樣啊，老咗係唔使瞓咁多覺㗎。哇！佢咬姐呢個樣俾我諗起。哇！愛女士好優雅啊，的而且確係我哋嘅名門愛寶啊！簡直好似喺餐台上面食飯咁啊！睇完熊貓，梗係唔少得 shopping 啦。呢個買唔買好呢？呢個好定呢個好呢？行李牌唔係幾靚咯，買完又買啊！母親買到心頭好，開心晒，收工。一早就嚟到恩平韓屋村，話就話韓屋村呢度竟然一間古蹟都冇啊！恩平韓屋村係2014年規劃出嚟嘅新市鎮，外表充滿古色古香，但其實呢度係現代嘅豪宅區，屋主好多都係藝術家、名人咁嘅。呢度冇北村咁逼人，人流較少，仲有韓服租添，好適合打卡影相。呢度仲有間出名嘅打卡咖啡，落地玻璃望出去可以睇到韓屋全景。2樓、3樓係咖啡，所以自行揾咗位先。4樓、5樓係正餐區，需要排隊。建議開門前15分鐘到，或者2點鐘過後避開午餐時間。鏡頭一轉，我哋就轉咗去永登浦食燒肉。呢度交通方便，重點係消費比觀光區親民。Cash table 見到呢間三花燒肉有成4.6分，叫咗個餐人均都係83蚊港紙，好抵食。所以呢度目測有98% 都係本地人，剩翻2% 應該係我同我娘親啊。個餐就有3嚿唔同部位嘅豬肉，每一台無論你嗌餐唔嗌餐都會送一個泡菜湯。食個豬頸肉撈普真係撈普，燒得好好喎。雖然啊冇話嗰啲山清嗰啲咁出名咧，啲豬肉可能冇嗰啲咁靚啦，但係咧價錢咧你見得咁多陀地喺度食咧，有啲唔會太差。嗰陣燒得好好啊，面頭脆，裡面啱啱好，幾好幾好幾好。呢個醬汁好得意嘅，平時食豬肉咧係麻油同埋鹽啊，呢一個咧就係啲明太子，仲有啲魚子，好有鹹香味。食大大嚿豬肉，仲要叫埋啤酒，人均都係8-6蚊，真係 local 價錢。食完燒豬嚟到韓國，梗係食埋燒河腩啦。咁咧呢個上網見到，唔好問我點解唔 book 啲出名嘅韓流啊，因為同啲母親一定係去到邊食到邊嘅。一入到嚟見到咁多明星簽名，就知有料到。白松係選用1家家韓牛，經過21日熟成，肉質嫩滑。佢仲堅持用橡木炭火，同埋特製厚身鐵鍋網，全熱快，完美鎖住肉汁。牛肉嘅表面燒到好焦脆，但係裡面依然嫩滑。一咬落去，啲油香爆咗出嚟，一定連呢啲渣咗都食埋。其實我覺得可能咧，呢啲骨嗰啲邊呢啲肉係好食咯。上個禮拜先去完日本啊，我覺得都係比較想食和牛多啲。和牛咧，可能咧係
脂肪味多，油花多就嫩滑啲。但係韓牛咧，我就覺得有肉味啲啊。咁因為我係中意有啲嚼口，所以中意食韓牛啦。韓牛咧一定係要厚切啲，和牛咧一定要薄切，千祈唔好厚切。厚切好似食咗磚牛油咁樣啊！一提完嚿牛油，個店員即刻俾嚿牛油我。原來雪糕嚟嘅，妖！我嗌咗2份佢最出名嗰個牛扒啦，計落都唔係好貴嘅喎。嚟到首爾走辣嘅最後一餐，去咗一間家庭式經營嘅一隻雞，喺弘大內街裏面，勝在夠隱世，夠大部分次嚟親咧都可以即刻有得食嘅。唔辣嚟計咧，都係要食一隻雞㗎啦。因為太肚餓嘅關係啦，真係乜渣都食晒，除咗呢條硬頸。一路都話好辣咯，話個清湯雞嚟個辣甜鐵咩？點會辣啊？胡椒粉味嚟嘅啫。跟住我話係咩咁辣嘅？食個臨尾，原來係有條青羊燒。原來我媽味覺係咁靚嘅。大母親走辣遊首爾咁就完結啦。我母親開唔開心我唔知，我淨係知佢食咗好多嘢，買咗好多嘢。我哋使唔使買蠟燭啊？仲買蠟燭？我哋屋企已經冇蠟燭之地噶咯，仲要買蠟燭。